好，跟住係一條 trick 嗰個問題，其實呢條問題我覺得咧都係算係 trick 嗰個問題入邊比較易 solve 或者易處理嘅題款嚟。即係首先我哋可以睇 A part 先啦，佢係你 find 一 pair 嘅 HK 嘅 constant such that 呢一個就等於呢一個。咁我哋可以睇一睇佢左手邊發生咩事先。咁嗱，因為其實左手邊咧，其實你如果咧即係數感 OK 嘅話，其實你會觀察到佢好似對稱咁樣嘅。即係我對稱嘅意思係講咧，佢上下咧正負號，即係佢應該係即係都係 involve 緊一個 term。你見佢分子都係 involve 緊 secant 啦同埋 tangent 啦。咁然之後咧個分母啊，係啱啱講分子係啦，分母咧就會 involve 都係 cosecant 同埋 cotangent 嘅。咁只不過佢哋係正負調轉咗咁解啫，喺兩個分數入邊。咁呢一度咧，我自己咧就一定會做啲咩？我一定咧會交叉相乘先嘅。嗱，其實呢一嚿嘢咧，如果咧你有即係心水清嘅話，你陣間應該有啲嘢要約得走。咁所以我就先通咗分母先啦。通咗分母之後咧，佢應該係呢一嚿嘢嚟嘅。咁如果你夠熟 identities 嘅時候，你應該知呢個數咧，其實係應該會可以等於一個數。如果你唔肯定嘅，當然你都可以去即係用 identities，你轉翻做 sin cosine 咪 prove 都 OK 啦。咁但係呢一度咧，我哋陣間會睇到佢有啲嘅警棍喺度嘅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上面通分母嘅時候就呢嚿嘢啦。咁後邊嗰 part 咧就係加嘅，咁只不過其實乘有類似，只不過佢呢兩個 term 咧就你將啲符號掹走佢啦，咁樣樣。嗱呢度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你即係心水清，你見到呢嚿嘢咧，佢哋個 form 咧，其實就係做啲咩咧？佢就係咧，都係有4個 term 去做一啲加減乘除嘅。咁咧，其實第一個 term 佢睇落個樣咧，好似係 A 加 B 乘 C 加 D。後邊嗰個咧就係 A 減 B 乘 C 減 D 啦。其實你心水清，你發現咧，其實你 AC 啊或者 BD 嘅 term 咧，因為佢哋一係就正正得正，一係負得負啦，負得正啦。咁所以佢哋會兩個都有呢個 term 走出嚟。但係中間啲咩負 B 乘 C 啊 A 乘負 D 啊，同埋上面咧 A 乘 C B 乘 D 咧，佢哋應該會 cancel off 咗。所以其實咧，你如果咧你可以即係觀察到呢啱啱講啲對稱嘅關係嘅時候，其實你會有個底知道咧，你乘出嚟嘅嘢咧應該就會係啦。A 同 C 係講緊兩個括號入邊嘅第一個 term 乘埋一齊啦，頭同埋頭乘埋一齊。B 同 D 就係尾乘尾，咁兩個都會有呢個 term，佢哋唔會 cancel off，咁所以加埋應該兩嚿呢個嘅，咁所以應該 turn out 呢個結果就會係2 secant x 再乘呢一個 cosecant x 再加2呢個 tangent x 乘呢個 cotangent x 再 over 呢嚿嘢嗱。咁下邊嗰嚿嘢咧，我陣再講緊啲咩？呢一度咧，其實咧，你會發現咧，後邊嗰個 tangent 乘 cotangent 咪1咯。咁而其實實際上咧，嗱我當大家可能冇乜印象，知道下邊呢個分母係啲咩先。但係你見到呢嚿嘢同佢要你 prove 嗰個樣，佢已經好似啦。其實就已經係你可以話個 h 同 k 係2啦，係咪？咁所以你會好直觀去諗，佢下邊個分母有啲咩警棍嘅？如果你唔肯定嘅，你咪將佢轉翻做 sin cosine 先，就係嚟呢個1 over sin 2次，呢一個咧就係 cosine 2次 over sin 2次。咁你會見到其實咧，佢哋咧通過分母之後，1減 cosine square 係 sin square 嚟噶嘛，咁 sin square over sin square 咪1咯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你應該嗱，其實老實講，你應該要知道咧，即係呢兩嚿嘢相減只係1嚟嘅，因為其實呢啲都係一啲都常見嘅 identities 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1嘅時候咧，我喺呢一步咧，我已經變做1先啦。咁然之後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只不過係咁樣樣就係呢嚿嘢。咁所以佢要你 find a pair of constant HK such that 咧，即係呢抽嘢變咗呢個樣咧。咁其實你就可以話，所以 H 等於 K 就會等於2。咁樣咯，咁冇乜特別嘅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咁所以呢兩個都係2啦。咁 B part 咧就要你 solve 呢一個即係 equation。其實呢一條問題咧，佢問得好似如果冇記錯，應該23年嗰條嘅，唔知2定23啊，唔好記得啦。咁呢一度咧，我哋都一定係我哋擺翻個 result 落去先啦嚇。咁你如果最好你就可以抄多條問題一次嘅，唔好似我咁一嚟就抌個結果落去。不過或者你可以寫 by A 咁樣清楚少少啦啲嘢。咁呢嚿嘢咧，咁咧你見到 secant cosecant 咧，即係其實變咗做 sin 同埋 cosine 1/over 呢個，其實你要 be sensitive 少少，即係你要大概知道其實佢想你做啲咩。因為其實你見到呢個樣，其實佢唔係第一次問噶咯。你見到呢個樣咧，你會好想咁樣樣啊嘛。因為呢一個2 sin cosine 會變做 sin 2x 噶嘛。咁所以呢度咧，其實咧佢就係想你咁樣做嘅啫。咁我哋就可以揾翻呢嚿嘢係啲咩先。咁呢嚿嘢咧，佢應該會等於1/4嘅，負1/4 ，sorry 嚇。咁然之後咧，所以咧我哋就會知道
嗱，呢度就唔好照 set，你早就寫多少少，兩邊乘2咧會多咗呢嚿嘢，咁所以咧就即係 sin 2x 會等於負1 over 2嘅。咁佢就嗱，今次咧佢個 x 嘅 range 咧就係喺90度同埋呢一個135度之間嘅，呢個90，呢個135。咁所以咧嗱，因為你依家係 solve 緊 2x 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就會睇 2x 佢喺邊兩個數之間咧，佢就應該係180到270之間，即係其實佢淨係 quadrant 3嘅啫，其實。咁所以你點都一定淨係得一個 solution，你都唔使計有冇其他。所以呢條問題我覺得超級易計嘅，就係如果你揾到 A part 嘅時候，咁呢個就應該會係240度啦，係咪？咁就我哋會計到咧210，sorry 係啦。咁所以應該咧個答案咧，好啦，我撳機先。你會計呢個係7 pi over 6嘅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揾到咧個 x 咧就會係7 pi over 12，得一個答案啫。咁所以呢條問題其實我覺得即係無論喺 solve equation 嘅難度上面啊，或者係即係要 prove the trivial identity 嘅難度上面咧，我覺得都算係都好直接噶啦。其實都係啦。咁佢嗰5分我諗咧，應該我估咧應該可能你識得用呢條式會1分咯，或者可能你識得咁樣啦，我唔知邊個為1分啦，咁樣1分。咁你識得將佢拍做 sin 2x 會有1分 ，use A 會有1分，答案1分，我覺得5分應該咁樣砌會合理少少嘅。